大家好啊，又係我子明哥，繼續埃塞俄比亞。見到我啲咁嘅喘氣聲，因為其實咧今日咧係要行山啊。見到太陽都係啱出嚟啫。咁咧埃塞俄比亞咧其實係有好多山嘅國家啦。咁所以點解佢嗰啲咖啡咁出名？就係因為嗰啲海拔高，亦都有低嘅地方。咁我而家咧就要行上去一個山啦，就由1600左右海拔行到上去咧接近3000噶。咁其實我諗住都唔拍噶啦，行下唔拍唔掂，因為覺得都幾有趣，同埋都想記錄翻，第時我第個睇翻嘛。雖然而家都好大啊，所以咧好多人咧嚟埃塞俄比亞咧，除咗品嘗咖啡、睇下教堂之外，另外一個好重要活動咧就係行山啦。今日咧我專登咧就同咗一個當地嘅朋友啦約出嚟咧，同我一齊行山噶。Hello，Hi，How are you？ 咁佢咧係我朋友啦，同我一齊上去行山噶。咁呢度咧就見到係一啲比較又不能夠話落後嘅，只可以講係經濟發展咁，梗係冇我哋一啲歐美啊、香港呢啲大城市啦。但係咧其實佢哋地方你見到嘅係好平靜啦。呢個係學校嚟噶，你睇下好多小學生啊，呢個係。Hello， 佢哋準備翻學啦。而家只不過係8點鐘未到。Hi，呢度啲餐廳啊，見到咧呢啲係佢哋一啲鐵皮嘅鋪頭啦，佢哋賣嘅嘢咧都係一啲日常用品啊。嗱，佢哋賣好多酒啊、豉油嚟嘅咧，定係呢度賣 souvenir 㗎，即係都係啲遊客生意嘅嘢啦。呢度啲白色嗰啲披肩啊嚇，係一啲傳統嘅服飾嚟㗎。其實咧就同佢哋話需唔需要包頭啊嗰啲咧係冇關係㗎。呢度啲女仔咧係唔需要包頭嘅，睇下。但係咧佢哋幾時要包頭咧？入去教堂嘅時候啦就要包頭啦。咁所以咧佢哋咧係會包頭嘅，但係咧唔係話一定咯，只不過係佢哋嘅 fashion 啊。點解咁多人喺度聚集喺度排隊咧？呢度銀行啊，佢哋咧係排隊攞錢啊。繼續行下咧，就見到一個咁嘅位置喎。講少少歷史背景啦，就係當年拉里貝拉呢個皇帝名嚟嘅，就係當時埃塞俄比亞個皇帝啦。去完耶路撒冷之後咧，佢就想做一個非洲版嘅耶路撒冷。咁所以咧呢度咧條河咁嘅物體啦，佢係鑿出嚟㗎。佢扮咩咧？扮約旦河啊！嗰度咧其實咧係一個十字架嚟㗎，仲有好多雕刻啦。而家見到咧好多非洲兒童啊，佢哋咧就係準備翻學啦。而家成日咧都有個潮語啦，咁啊非洲每過1分鐘咧，咁啲小童咧就過咗60秒咁樣嘅。咁但係其實見到啲小朋友咧個個都好開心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已經脫離咗呢個饑荒個問題啦。人哋話咩埃塞俄比亞冇嘢食咧，其實已經唔係嘅啦。咁但係其實咧而家依然係好多內戰嘅，直情呢個地方其實之前都有內戰嘅。咁所以咧趁而家安全少少可以過嚟啦，繼續行上去啦要。咁所以咧嚟咧就記得注意對鞋千祈唔好跣，係真係會碌落街嘅。講真嘅，真係要好小心。而家你見到好似唔係好高咁啦。其實我琴日咧行過一啲教堂啦，其實堅係危險嘅。咁因為而家大概係8點鐘啦，時間都尚早嘅，地下都開始乾啦，因為都有太陽。之前呢啲地下咧，因為早咧仲有啲水氣，好跣下嘅，所以着鞋一定要係防先啊。點解會咁多女人呢？就係因為啱啱朝頭早咧，佢哋要去做崇拜，啱啱完咗崇拜啦，咁就落翻嚟啦。呢度啲基督徒咧係非常虔誠嘅，哇，幾多人！人工開鑿嘅一條河啊，佢哋扮呢個約旦河。如果咧到雨季嘅時候咧，就條河咧一路啲水咧就去到下游，去到另一個 church 噶，所以係要小心噶。哇！呢一啲咧係本來一幅山嚟嘅，係原出一個石頭嘅山，佢喺石裏面咧就鑿嗰啲石嗰啲山啊，鑿下就鑿咗個教堂出嚟，係咪好 amazing 啊？今日咧唔係星期日，今日咧係禮拜2，感覺咧係好莊嚴啊！咁早已經係聽呢個神嘅教導。而家咧仲保留到呢啲咁嘅屋啊，其實已經係超過600年歷史嘅呢啲屋，但係而家已經冇人住噶啦。係之前好多人住嘅，但係咧因為呢度好多 church 啊，亦都會有遊客啦，咁就搬走晒啦啲人已經。咁但係咧啲屋咧仲保留咗喺度，住咗幾百年嘅咁嘅石屋真係犀利。繼續行。咁呢條行山徑啦，或者叫做，其實就會經過好多呢度呢啲咁嘅石造嘅教堂嘅。咁呢啲虔誠嘅教徒啦，同我哋嘅路都係差唔多，都係一路行，一路上山，一路去唔同嘅 church 度祈禱啦。繼續行。好啦，行多陣咧，終於行到嚟另一個村莊啦。呢個村莊咧，算係成個拉里貝拉最繁榮嘅地方，可以叫做係拉里貝拉嘅單攤啊！你睇下佢幾多嘢買，仲有啲高樓大廈添呢度嚇，有3層喎，有啲日用品啊，佢哋嘅市集啊，依然攞隻驢仔嚟搬嘢，好乖啲驢仔。嗱，佢哋嘅店咧就係一啲用啲木頭啦、木棍啦，咁就可以開間鋪噶啦，有網吧添喎，果然係單攤啊！呢度咧就係佢哋飲咖啡嘅地方啦，佢哋中意圍埋一齊咧走去煲咖啡，有啲西瓜波，嚟買啲衫仔喎喺度，我哋煮咖啡啊喺度，沙拿，哇，C朗，呢個靚仔唔知做咩事，成日跟住我好耐啊！
Looks smell. 喂，好香喎！呢啲咩嚟嘅呢？呢啲咩葉嚟嘅？ 喂，好香喎！啲草好似薄荷 ，like mint。Yeah. 呢啲係薄荷葉嚟，我聞到係薄荷葉嘅香味啊！佢哋咧就係擺喺屋企度啦，就鋪喺地下度。咁啲人咧去屋企嘅時候咧，就海噴噴啦，咁啊 welcome 嗰啲客人啦，咁啊尊重啲客人啦，咁就喺度賣嘅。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傳統嚟㗎。耶路撒冷咧喺復活節之前啦，都會將呢啲咁嘅葉啦就鋪喺耶路撒冷嗰度。呢一度咧都係跟翻耶路撒冷，咁佢有啲薄荷葉啦，擺喺屋企度啦，好似一個小型嘅耶路撒冷啊！佢哋當年嗰個皇帝叫做拉利貝拉，所以呢個城市都叫做拉利貝拉啦。呢度啲沙塵好大，因為佢未 develop 得好啊，全部都係沙地啊。見唔見頭先嗰人有把槍啊？佢有把獵槍嘅物體啦，即係好似西部牛仔嗰啲咁樣啦，係呢度嘅警察嚟噶，睇唔出啊？佢哋嘅屋企，所以啊小心啲啦！哇，咁嘅路兩個人行。China。Yeah。Good country。Thank you。我唔好話行上嚟行落去都驚啦，係嘛Local restaurant.？Restaurant。哇！嗱，可以想像啦，有條俾雨水侵蝕咗嘅一條河啊，證明如果咧落雨嘅時候咧，水源都好充足嘅。行下咧都會見到嚿骨似脊骨嘅物體，唔知咩嚟。好，繼續行，一路行上去咧都見到啲當地人拎住啲嘢啦，做嘢嘅小朋友啦，買嘢嘅當地人啦，仲有啲獵人啊。唔知見唔見到前面咧有一個人咧係揸住把獵槍，唔係 police 嚟嘅，呢個係獵人嚟嘅，唔知捉咩動物咧。好，繼續行，唔怪得知個個拎住支拐杖啦，喺度咁鬼多山。Almost there？ No. More. 周圍咧都會見到呢啲咧類似仙人掌嘅物體啊。佢話食得嘅喎，唔知點食啊。Hello， 哇，真係拎住碌竹，哇 ，Salam， 哇，覺得自己好唔掂喎，突然間覺得自己拎住咁大碌竹，健步如飛真係，我呢啲真係唔掂，病壞咁，即係 compare 佢哋。See how big it is? Because more mountain, spread out by the mountain. 哇！咁多蒲公英喺度，零舍大嘅蒲公英，同埋好多呢啲岩蠶嘢啊，犀利！呢度咧就係成個拉里貝拉城市啦。話大唔大，話細唔細，8萬人。我咧就係由嗰度個篤篤行上嚟啦，行咗而家唔係好遠啫，行咗4-5 km 啦，但係一路都係上嘅。平日做唔慣運動嘅我咧就辛苦啲啦。唔經唔覺又行咗一段時間啦，一路都 keep 住見到有人喺對面過嚟。咁樣行法，唔怪之啲埃塞俄比亞人咧嗰啲長跑咁勁啊！佢話佢哋啲人咧行呢度啊，來回啊，每日要係來回3次，日常嚟喎。唔怪之啲世界紀錄全部都係佢哋。哇！點行啊？唔緊要。繼續真係做運動啊！我心跳已經去150幾啊！要唞下啦。但係聽人講咧話咧，如果真係想做運動咧，應該係 keep 住160，要 keep 住喎。好明顯我係唔得啦。哇！好，繼續行，努力，個個都喺心口攬著十字架。Other village. This is where the hospital is with the red building. So we go there. We go there. Yeah. 聽唔聽到啲音樂啊？似唔似咧嗰啲伊斯蘭教咧嗰啲音樂啊？嗱，所以咧我話呢個宗教咧其實有啲似伊斯蘭教嘅，不過唔係啊，完全唔係100%唔係。佢都喺個 church 嗰度咧播啲歌嘅。咁但係咧伊斯蘭教咧就係聽到啲歌啦，就叫人去個 church 度祈禱。但係呢個唔係，就話有啲人咧可能係行動唔方便啦，或者去唔到 church 嘅，佢咧就喺度唱歌，等啲人去唔到 church 嗰啲咧都可以一齊唱歌，聽到個道，一齊祈禱咁樣。其實就唔係叫人哋個 church 嘅。如果真係去到 church 就去啦，係咪先？去唔到咪聽咯，幾人性化幾好啊！哇，好靚，一望無際，繼續努力。啲驢仔都唔正經行嘅，掛住玩。你睇下，掛住玩。Hi。Hi。呢啲人咧拎啲斬柴咧去市集。哇 ！I'm so weak。So weak。可以見到咧，大家係一個遊客都冇㗎嚇。呢條咁嘅路係一個遊客都冇，除咗我啦嚇。喂，見唔見啊？個天一嚿雲都冇，暴曬。小心咯！如果啲鞋一跣咧，碌落去啊，唔係人咁品啊，真係要小心啊！要行呢度啦，要克服幾個挑戰啦。首先係曬啦。好曬，海拔高啦，同時係條路比較崎嶇啦，不斷咁上啦，有啲危險嘅。冇錯，係有啲高嘅。哇，Hi，哇，哇，好高啊！哇，好遠啊，機場啊！見唔見啊？繼續行嗰個山就係上去嗰度啦。我哋好啦，就係呢個啦，目的地望到就係呢個 view 啦。除咗我之後咧，另外就有佢哋。Hello， 咁就係望到呢個拉里貝拉成個全景啊！嗰度咧，見唔見到度？有條跑道嗰個就係機場，就喺度落機之後咧，就搭車過嚟啲拉里貝拉城市，一個山城咯，可以話係。單灘就係嗰度啦，總之就係好靚啦。講呢啲都大家冇乜興趣啦。酒店區嗰度啦，比較靚少少。你見到有啲石啦，就係嗰個教堂啦。咁有分好多個地區，一個兩個，後面仲有一個，咁啊3個地區都係教堂嚟，好似南非嗰個卓山咁啊！似唔似啊？周圍都係卓山喺度。好啦，我哋今次呢個 mission 喺埃塞俄比亞行山係成功嘅。我知名嗰個鋪頭係中環威靈頓街14號地下係地鋪嚟嘅，地鋪平過樓上鋪啊！如果你都中意啲鑽石啊寶石，有任何問題嘅，歡迎隨時聯絡我。香港電話985-888-58啊！
拜拜。真係要小心啊嗱，唔係講笑。Thank you。哇，you so strong。 Because we are living in the mountain, we know the way. 哇，咩料啊？哇哇哇！Slowly。哇 crazy! You guys so strong. Because It's crazy because my shoes. yeah, the shoes. Wow, I have to change to the shoes that can climbing. Wow, how to go there? No. Crazy. Wow, it's impossible for me only Because of the shoes. because of shoes. Bravo. Wow, thank you very much. Good exercise. Yeah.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for your help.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Yeah. It's exciting.